你好，我係徐建偉。法拉盛新開咗間酒樓，廣州酒家，當然唔係廣州嗰間廣州酒家啦。前身係唐朝火鍋啊，喺北方大道154甲155街之間。呢度有停車場嘅，喺155街入。每日開10點，星期1至4就收12點，5、6日咧就收1點嘅。早午茶市有推車仔，不過都係得3部車仔啫。呢個鬼馬雙星腸攞咗啦，攞咗啦。呢個就要入order做嘅，基本上就係炸兩蝦腸，夠脆啊，幾好食。不過如果外賣就應該唔係咁好啦，翻到嚟可能會腍。呢個荔枝蝦丸，好似荔枝咁嘅脆皮加啲蝦肉咯，都唔錯嘅。呢個紫菜魚蓉酥，底層紫菜，中間魚肉，上層煎到就好鬆化嘅，都唔錯。呢個椰汁馬蹄糕唔算太甜，有啲馬蹄幾爽口。呢個係千層糕，同我想象中有啲出入，得個3層，不過味道都唔錯嘅，各施各法啦。西米露啊，幫我西米。鮮竹卷，一般呢個咖喱豬皮魚蛋蘿蔔啊，呢個幾好啊，豬皮夠腍，魚蛋爽口彈牙，咖喱香辣惹味。呢個咩？我要呢個。呢個係焗西米布甸，呢個係我最期望嘅，不過我最失望嘅。唔使我講啦，自己睇啦。呢度有特價午餐，11個半起，跟飯，不過冇湯，暫時啫。個伙計話試咗個家鄉斑球，幾好味啊！呢個豆仔肉碎8角魚塊，斑塊就梗係唔係石斑塊啦，香港人一般都唔係咁諗噶啦。黑椒牛肉絲，份量都唔錯，都幾多牛肉，味道亦都好。呢度有新鮮海鮮，不過我仲未試過嘅。總括嚟講，啲小菜唔錯，點心啊中規中矩啦，有創意啊，不過仲有進步空間。今日到呢度，多謝收睇，記得幫我訂閱、按讚啦，拜拜。